啱啱落站呢個係佛羅倫斯嘅火車站，睇到呢度火車站好似比較污糟少少。咁啊，夏天啦，都呢個天氣適合旅行嘅。呢度係佛羅倫斯街頭。一樣咧，有嗰種好似德國嗰種，即係地面電車，呢度好流行呢種地面電車。哇！喺烈日當空啊，呢度仲熱過威尼斯好似。哇！呢度真係好曬啊，咁咪做好防曬啦，戴翻頂帽。係佛羅倫斯版嘅麥當勞，紅燈都住。咁呢度啲路都幾難行。原來呢個就係新聖母大殿啊！見到聖母百花聖殿。見到咧佛羅倫斯咧，咁呢度係街頭啦。咁入到嚟就好似充滿咗一個藝術文藝氣息嘅一個城市。咁四周圍建築物都好充滿，佢係好得好好，充滿一個懷舊嘅特色咯。咁身後面呢個百花聖母殿咧，呢度嘅一個象徵嚟嘅。咁再行近啲睇下。呢個位影得靚啊！聖母百花大殿，咁佢個頂有個圓拱形嘅紅色，咁外牆就係彩色嘅大理石而聞名。側邊咧有座鐘樓，而家有少少外面做緊翻新工程，可能係街頭有好多畫嘅小販。呢度藝術家特別多，個個都係畫緊嘢。哇，都冇得買，可以。呢隻菲菲想入菲菲喎。好啊，咁所以入嚟，哦，原來有個吧台喺度，係啦，咁就兩間房。我呢間好大喎，呢間。咁仲有咩啊？呢度係呢間房嘅廁所嚟嘅，呢間房嘅廁所嚟嘅。咁睇下另一間先，另一間係咪都係咁大咧？另一間係咪咁大？咦，唔係喎，呢間係廚房嚟喎。係啦，咁係咪仲有另一間房啊？一間房嘅咩？要再揾下先。梳化床啊，係梳化床，應該係可以拉出嚟放。係啦，呢度有張床。咁一陣再睇下點啊。好啊，就咁啦。好多搞啊！佢幼休息下啫，幼鳥 B 嚟嘅喎，可唔可以影？呢度佛羅倫斯一間餐廳，好多年歷史。T 嗰就係咁樣嘅，原來係。呢個係聖十字聖殿，好宏偉。而家呢個日落咁啱打到一個金色嘅光。咁後邊咧就係聖十字聖殿啦。咁佢係世界著名嘅最大嘅方濟各教堂。咁
入邊咧就撞咗好多著名嘅藝術家，例如 Michelangelo 啊、伽利略啊，都係撞喺呢個入邊嘅。咁入邊仲有好多名人嘅藝術作品喺入邊，突然間刪咗冇得睇住。一個都唔同喎，呢個雕係。Não, vai me lá, a gente vai amanhã. 係咪有車啊？日落啊！你使唔使叉呢個喺度其中啊？一落，哇！仲有啲雀仔添。好凍就行啦。前面係老橋。而家日落啊！時間係7點半，咁就而家趕去烏茲爾美術館，因為今日免費，所以應該好多人入場，所以早都要排隊。呢度佛羅倫斯嘅街道點解咁窄嘅？呢度一個人行嘅啫喎。好多燕子喎，嚟到呢個就係烏茲菲美術館，出邊呢個廣場有2個雕像。呢兩個大衛像複製品，大衛像複製品都幾巨型嘅喎。呢度排隊嘅人龍啊，因為免費而家。仲有半個鐘就開幕啦，就開場。睇下人龍先。哇！而家係8:12，排到出去門口出邊啊！好彩我哋早嚟啫，啱啱攞咗免費飛入嚟。過去嗰邊 ，Go！淨係呢條走廊都有排嚟搞嘅啫。淨係呢條走廊咧都有排嚟，咁天花咧好多嗰啲畫，側邊仲有啲雕塑。入去咧就係每一間嘅畫房。Go！哇，好大幅！呢度就係維納斯誕生住，係啦。maximum 25個人入嚟睇嘅啫，呢幅睇嚟呢度 maximum 超過25個人。我呢個係地圖，下邊呢個都係畫。有好多細幅嘅作品，啲雕得靚。老橋啊，應該睇到。呢張免費飛每個月嘅第一個禮拜日就會咪有㗎啦。
呢一幅係達文西嘅作品，作品名叫做《賢士朝聖》，一個三角形嘅構圖。另一幅達文西嘅作品。Michelangelo 嘅作品，呢幅係少數佢完成裱喺畫框嘅作品。佢刻畫呢個人物線條好實，好利落。咁漫步喺呢個長廊咧，都係一種。我呢度有一 set 雕像，全部人都係舉高雙手。呢個係 Michelangelo 好著名嘅一張雕塑。哇！野豬都有。有一大紮人像嘅名畫，呢幅係名畫 Titanic。呢度有一幅名畫，俾人斷頭呢一張，原來係圓形喎，立體圓形喎，原來係個後邊嗰邊，後邊就係、哦係一個盾牌嚟嘅，原來。呢度可以同佢哋影相喎。哇！呢個中央市場啊，全部賣皮卡。嚟到呢個類似熟食中心嘅地方咧，應該有啲平啲嘅嘢食。咁呢度就類似 food court 咯，大家四周圍霸位揾嘢食。呢度好多國家嘅嘢食啊！再一次緊距離睇下聖母百花堂嘅壯觀，亦都有 artist 喺度賣緊畫。後邊圓頂後邊咁就喺呢間嘢買咗一幅水彩。好似有啲衝突啊！
傳說中嘅野豬噴泉，但而家好似冇乜水喎。呢個野豬嘅噴泉咧，好似話摸一摸佢，如果喺口嗰度跌個錢出嚟，係跌到落入邊嗰個就係好穩，應該係咁啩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老橋啊，老橋中間就好多商店嘅，咁側邊咧先會睇到嗰條河嘅。咁呢個窿側邊咧就可以睇到河邊景色噶啦。睇下先，哇，似乎都有人喺度賣畫喎。後邊就係呢條望出嚟嘅風景。河橋嘅另一邊風景咧就係咁樣啦。睇呢個老橋嘅拱門嗰個設計，哇！好多雕塑賣啊呢度。咁而家最後一段咧，就行去米開朗基羅廣場嗰邊，可以睇到成個佛羅倫斯嘅全貌嘅。去呢個廣場咧，原來要行少少山。咁中間經過呢個花園都幾靚喎。哇，好靚啊！上到嚟，後邊佛羅倫斯高空全貌，行山係值得嘅。咁仲有見到嗰邊係有老橋嗰個。米開朗基羅廣場仲有一個銅製嘅大衛像仿製品。咁真嗰個當然喺城市入邊嘅美術館嗰度。呢個佛羅倫斯最後一個早上，拉埋個篋，又行呢啲咁嘅地啊，就最後趕火車去羅馬，最後睇埋，終於到啦！呢個車站係啦，仲有3-4分鐘開車，總算趕得切。唔知 delay 定點啊！10個櫃喺呢度，然後可以改嗰個時間，咁就 delay 咗改早15分鐘啦。